受到環球經濟因素影響，冰島克朗對歐元今日再下跌2%。我和你不需再講什麼。天無端很暗灰。日頭瞓唔瞓到覺啊？瞓唔到覺。我都醒唔返。佢哋冇跟你嚟啊！嚟，唔好搞我哋，快啲放返我老公！坦白咁承認你嘅過去。醫你嘅只有一個辦法。